好啦，我介紹下我哋今日嘅表演嘅小朋友先。好啦，第一位唐佩晴，晴晴，俾啲掌聲晴晴。跟住係娃娃，娃娃係我哋年紀最細嘅，只得3歲。跟住係欣瑩 ，Brandon，呢邊啊 ，Brandon，跟住之後係阿 Brian，佢屋企過嚟我呢邊啊 ，Maya，跟住娃娃，sorry 啊 ，Yoyo， 唔好意思。你兩字冇，跟住娃娃，sorry 啊 ，Yoyo， 跟住 Abby， 唔好意思，你兩字冇字啊 ，Yumi， 跟住 Abby，Daniel，Francis 咧仲喺後台緊收，Yumi， 咁咧喺呢個 Daniel，Francis 咧仲喺後台緊收啊嚇，咁咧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就有少少心意咧送俾媽咪嘅。咁我哋等阿姐姐咧，我哋咧之前咧就送咗一啲嘅心意卡，咁我哋等阿姐姐咧派俾我哋先，我哋企好啲俾媽咪影相先，影張合照。我哋一齊褪過一步啊！再褪過一步，我哋一齊褪過一步啊！好，企翻埋少少呢邊啊，媽咪唔該。再褪過一步啊！ OK。好，企翻埋少少呢邊啊，媽咪唔該。OK，good。你嗌啦喂，交俾你啊。Hello， 一齊望呢邊。前面啊，前面。你嗌啦喂，交俾你啊。Hello， 一齊望呢邊。前面啊，前面。企翻起身啦。好啊，再望呢邊啊 ，Hello， 再望呢邊，前面，媽咪企翻起身啦 ，OK， 好啦，我想得你哋咧錫媽咪一啖喎，好，錫媽咪一啖，好啦，我想得你哋咧錫媽咪一啖喎，錫媽咪一啖，媽咪個面伸前就得㗎啦，俾小李斯哥哥影一張好唔好啊？嗱 ，hold 住，媽咪個面伸前就得㗎啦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嗱送俾媽咪啦，跟住媽咪就可以落台啦，我哋繼續表演啦。Thank you，好啦，多謝晒，嗱送俾媽咪啦，跟住媽咪就可以落台啦，我哋繼續表演啦。媽咪㗎啦。